文進講呢啲講嗰啲，咁啦喺我呢個頻道出現嘅嘉賓咧，其實難免就要我咧由佢嘅即係起底開始啊，點樣入行啊，嗰條路點樣走過嚟，咁喺呢個過程入邊咧，其實都帶俾好多人咧一啲集體回憶啦，嗰啲經典嘅作品啊、電視劇啊、啲電影，咁尤其是如果即係跟開我都500幾集啦，都知道文進風格喜好分明，自己啲嘢梗係講多啲啦，因為係同我有關嗰啲嘢，所以我即係最有資格講多啲。好輝煌嘅時間。後尾啊，劉鎮偉好多啲一種咩大話神仙定咪有一個啊？就月光寶盒啦，係啦，月光寶盒，即係佢2集《西遊記》周星馳真係嘅，佢衍生咗好多個神話世界嘅故事嘅，係嘛？包括即係鄭伊健有去拍過，鄭中基有拍過，跟住阿孫儷都拍過，你都有去拍過嘅。就係嗰部咧，係香港導演第一部過億嘅內地票房嘅電影嚟嘅。係咪第一部過億咧？阿劉鎮偉會係咁樣講，但係真正嘅資料我去查核下先，係嘛？咁我都想知，因為群戲好多噶嘛，用晒好多人喺度嘅。係啊，我最記得就係我隔空同阿黃渤騎緊馬咧，係咯。阿黃渤嗰邊就整個嗰個係調仿三國嘅嗰個戲，係啦，對住我哋咁樣，咁啊見到好多阿婆，突然間我哋冇手弄枝咁樣啊！係去咗大陸啦，開始其實因為阿劉鎮偉嗰啲戲都係大陸拍噶嘛，咁你之前對內地咧，你認唔認知㗎？香港仔真係唔知啊，真係。其實我難得有情人有時知道上海咯，已經係第一個啦。係啊，有情小寶與康熙咯。哦，係咯。小寶與康熙係最長時間了解到內地。嗰個就你又係做皇帝㗎，好似。係啊，我就係康熙咯。係咯。因為小寶康熙又係我同阿晶哥嘅劇本噶嘛，我哋幾多演員？唔係咯，一講起話樣樣都逃唔過我嘅手指啦。咁小寶與康熙仲要阿晶哥夠膽死，韋小寶有7個老婆之外，仲有一個初戀情人叫舒淇。係哇！係小原著冇嘅，好緊要呢個。好嘛？咁嗰個都係好美好嘅回憶，因為咧係台灣阿楊登魁老闆係投資嘅，咁我哋無論拍啊定寫，同埋後尾嘅成績收視都好開心。咁啊好啦，喺大陸你上一集有講過就話，因為阿超傾，咁我諗超傾就係喺德寶時代對阿楊紫瓊嘅親昵嘅叫法，因為佢叫 Michelle Yeoh， 因為佢係馬來西亞人嚟嘅。咁我幾年前我哋喺啲成龍電影周見到阿超傾，我叫超傾啊，超傾咁啊，我話哎呀叫超傾，令我諗起德寶嘅回憶係咯。咁啊點解會去咗楊紫瓊嘅經理人公司？我哋冇諗過楊紫瓊會有經理人公司嘅喎。係因為你頭先好 surprise 話點解？冇呢件事係真係好低調，冇人知嘅。係曾經出過1-2篇報道啦，因為我哋又唔係好大嘅咩關注，咁所以關注度唔係數好高。咁嗰陣時啱啱完咗英皇之後，就收到一啲朋友又係話將會係成立一間張家鎮Terence 嘅同阿 Michelle 開嘅一間公司，咁就希望可以簽一啲香港嘅自己有翻咁上下資歷嘅藝人啊，可以去拍多啲電影咁咯。咁我嗰時應該係06-07年。08、09年。咁張家鎮係咪都仲係同阿吳宇森合作緊赤壁定係？好似係當時係啦，我哋簽嘅時候就都係好似係籌備緊赤壁嘅。籌備赤壁，跟住仲有一套叫《太平輪》噶嘛。好似呢個之後啲係。係咯，之後嘅赤壁都搞咗幾年啦嘛。但係赤壁好似冇你份喎。係啊。三國英雄入邊都冇你份。點樣歪帶都睇唔到㗎。咁但係兵都睇唔到。咁但係拍咗啲乜嘢咧？其實當時大家都好 good view 嘅，即係希望有團火嘅。咁後尾無奈啦，咁唔知係當時雷曼之後係咪影響咗好大嘅經濟嘅唔好嘅下滑啦？9個月都冇乜嘢戲，冇乜戲拍，亦都冇乜，好似冇乜聯繫咁啊！大家都係影過一輯相咯。
即係啲 portfolio 嘅相。因為好難嘅，真係唔容易，因為要揾資金啊嘛嚇。咁所以都我知難而退咯，就覺得不如咁大家又和平分手啦。係啦，一生裏邊都和平咗幾次分手。咁啊，你嘅事業上和平分手冇所謂，感情路上和平分手都係一個好嘅方法嚟嘅。試過幾多次啊？3次啦。幾坦白。唔係我話做戲啫，唔係經理人公司。我話感情路上分啫，感情路上點止3次啊？次次都和平嘅，次次都和平，冇揾刀嚟劈嘅係嘛？我嗰時啱啱即係同Terence 嗰間公司完咗啦，好和平咁簽咗一張協議書，係啦，就冇講咁多嘢，係拜拜，靜悄悄走咗。咁樣嚇，咁跟住我就好愁啦，好惆悵就又要再諗起拿起本電話簿，即係我人生第一次拿起本電話簿去打電話俾朋友，即係睇下啲咩曾經合作過嘅導演啊，或者咩啊咁，唔知點解我冇揾你，因為我覺得好難，因為我覺得我要拍嘅香港戲已經拍咗啦，咁即係可能嗰幾年揾我都好啲嘅，呢幾年揾我就麻麻啦。唔係因為嗰陣時大家都好艱難，我覺得係應該要我係揾咗估唔到揾咗一個叫做曹榮啊。曹榮咪似係張堅庭嗰個？係啊，佢係武術指導嚟。係啊。咁唔知點解唔係我揾佢，係佢揾一個人嚟揾我，就拍一個叫做太極拳。咁就去到河北省嘅邯鄲真實地方拍。咁我就開始有錢啦，揾到錢啦，即係有工做，有工開啦，咁樣終於即係坐咗9個月之後，咁就去咗邯鄲。識咗阿曹榮，咁跟住嗰陣時就識咗一間都係之前介紹我入英皇嘅一間公司，嗰個邱子澤係啦，咁就佢喺北京又好似 run 得幾成熟，咁佢喺一間旗下一間叫做海潤公司裏邊，海潤啊，劉燕明嘅公司好大嘅公司嚟嘅喎，其實都冇正式簽約嘅，喺嗰陣時間即係大家掛單啦，叫做係啦掛單啦，09年啦係啦，09年至1011嗰陣時啊。佢哋都有拍一部戲叫做《宅男咩總動員》啊！係啊，我有印象啦，咁我又有份啦。經好多機會啊，嗰時啱開始啊，嗰時候開始你最清楚熱錢湧入嚟啦，香港嘅導演就湧現啦，開始阿晶哥都開始入去啦。京城81就13、14年嘅，我哋京城81號。嗱，你頭先講到話坐咗9個月都冇公開，我哋喺呢個圈入邊啦，當然識咗好多藝人啦，風光嘅時候好風光，嚟錢好容易。當你有名氣，但係你喺做踎嘅時候咧，我唔記得喺邊個場合聽邊個講就話唞好忙嘅時候唞1、2個月㗎，好開心啊！到3、4個月冇人揾就開始有啲坐立不安啦。到5、6個月都仍然係冇電話嚟，你就直情係有都惶恐啦，係咪呢啲咁嘅感覺？一定係啦，因為藝人咧，首先成日都係要站喺個燈光上面舞台，尤其是我哋以前唱歌，要喺個舞台中間有個 spotlight 照住你，哇！你就鬼打咁精神嘅。一冇咗呢啲咧，你喺屋企咧就即係我哋難聽講好鵪鶉嘅，即係就好。咩都唔係啦，你喺屋企就冇一個身份啦，你照成嘅冇咗個現場，好多人照顧你，捧你為一個星啊，係一個主角，然後你好集中去做一個你設計好咗嘅一啲思想行為啊，所有嘢。咁但係你喺屋企設計咩咧？自己咪係人哋話爹哋或者老公，咪呢個身份咯。係啊，到而家都係一樣㗎。就算你而家話叫做有個幸福家庭，但係都一樣㗎。係啊，我哋好多行家，大家演員即係比較忙嗰啲都係啦咁講啦。如果2個禮拜啦，最多係2個禮拜都冇電話嚟，我哋開工咧就好辛苦㗎啦。我就睇臨時劫案啊，梁詠琪嘅角色啊，好似又講咗一番呢啲咁嘅説話。咁但係喂阿譚，你咧就第7屆新秀冠軍，季軍嗰個鄭秀文已經紅到不得了。咁但係你講嗰幾年咧，因為大陸嘅綜藝節目啊，係由05、06年嘅超級女聲開始，就嗰啲李宇春啊、周筆暢開始紅。咁近啲10零年咧，嗰啲咁嘅綜藝歌唱節目咧，有啲話蒙面歌王。喂，你老哥係新秀冠軍，點解呢啲綜藝節目定係你揾唔到一個經理人去敲呢一門喺呢一範？
喂，連嗰啲咩曾比特都發到豬頭咁樣啦，阿陳小春啊更加唔好講啦，我哋大灣區啲兄弟，你唱歌得噶嘛？點解你冇喺啲方面咁樣去咧？哦，唔係，經理人都有聯絡過嘅，以我所知佢哋有聯絡過嘅，係啦。咁但係可能係時間唔合適啦。我最早嗰時做嗰時就係00幾年嘅時候，武林大會啊嗰啲我做過啦，嗰段時間嘅所謂綜藝嘅比賽。你知唔知點解咧？因為你太乾淨，冇緋聞，冇炒作，嗱呢個係重點，冇話題，冇錯。因為咧，其實我哋正常人咧，no news is good news。但係對於演藝即係食啲口飯嘅人咧，你咧就太乾淨，太正派，又唔識去搞咩約嗰啲女明星送人哋一程翻去架車震下，住個車行緊震下，又冇搞啲咁嘅新聞，人哋咪對你冇興趣咯，阿譚。係啊，我就係好渣嘅呢方面，真係好渣嘅。但係我又其實又天生啦，我又唔係好中意咁樣嘅，係啦，我又唔想扭曲自己。我覺得我自己其實就做過咁多工作啦，我綜藝或者咩叫嘗試過啦，但我覺得其實好辛苦，對我嚟講唔係好適合。係，同埋本身佢嗰個機制啊，係我覺得係好唔係咁中意咯。但係我就係一個好中意喺現場拍戲嘅人。係，你叫我幾辛苦，我都覺得好 enjoy，我都會諗好多嘢。喺現場拍戲咧，就最多3部機；綜藝節目咧就15到20部機。每個人有一部機，做乜嘢都跟住。呢個咧亦係阿林珊珊講阿鄭伊健唔中意做綜藝嘅原因。係啊。同埋內地嘅綜藝咧係你睇起嚟好似係真性情，其實全部都係有劇本嘅。即係當然我唔敢話全部，大部分有設計嘅。係啊，因為佢係為咗話題，為咗收視，所以咧呢個都唔係一啲即係正路嘅香港藝人能夠接受嘅嚇。係啊，我哋其實圈中好多真係演戲嗰班人，其實都好少做綜藝㗎。如果你數翻，係啊，即係係咯。咁啊，但係咧，我覺得你呢幾年咧，都係好懂得去爭取機會，譬如好似翁子光嘅戲會預咗你啦，另外譬如阿黃百鳴即係阿子桓嘅公司，佢哋亦會預你，即係淨係《逃學兄弟》啊，即係啲我哋唔好理佢院線電影定係大電影，都係電影。係啊，你係佢哋嘅鐵膽嚟嘅製作。咁你個紮職嗱，你啊因為有嗰2部做反派打底，咁你做江湖大佬，人哋都相信你係好啊壞嘅都可以揾你，因為變咗啲方面係變咗你慢慢變咗做甘草嘅性格演員啊！你有冇發覺啊？呢個名好得意喎，甘草性格演員。係啊，即係甘草演員係西瓜炮嗰啲係甘草演員啦，但係佢哋冇性格咁啊，就永遠做西瓜。你係甘草咁嘅用法嘅有戲嘅性格演員。係㗎，我仲係想做小生。係啊，咁唔係我係啊，你呢個問題好好嘅名，因為真係你個心態好緊要。我覺得心態係因為係啦，多謝。啲伯樂先啦，咁多年嚟，包括阿 Mango，因為我諗大家知道我都係每次合作睇到我都係好投入去可能好投入去工作，咁所以到佢哋有新戲嘅時候，有啲角色佢哋又會諗啊，不如俾阿譚試下。嗱，煙鏟啦，你唔食煙噶嘛？我唔識埋堆，但係佢做煙鏟。係啊，我真係唔識埋堆，我唔識埋堆，同埋呢個時代都唔需要埋堆嘅，我覺得。有實力自然就盡量做好啲對每一個project 每一個角色咯，咁人哋自然會網民會有讚啊，會有讚有彈啊，咁係咯咁。你呢2年咧有一部戲，我哋又翻嚟幫下套戲嘅《拼命三郎》，係真係少有好似話你量身訂做嘅，好啱你做嘅第一男主角嘅戲嚟嘅喎。阿陳大利點樣揾你？比較正劇嘅男一啦，今次係真係佢就係我哋拍緊葉問3嘅時候，或者張天志嘅時候，我認識佢同阿葉偉信一齊認識嘅。咁嗰陣時佢哋成日喺度度嘢，咁我哋又度下自己嗰個，我又加把嘴埋去度下你嗰啲角色，我本身嘅角色啊點樣啦，嗰個係啦，咁跟住佢又聽落可能呢條友又唔係又都啱 make sense 嘅喎。咁跟住大家，我就跟住就算唔係其他嘢，唔係我自己嘅嘢，都有份一齊幫手吹下度下咁。嗰陣時拍戲你知，哇！成個片廠好大，好幸福。因為揾人傾偈㗎嘛，好多時間㗎嘛。係阿伯爺
擺緊個陣喺度，同啲武行喺度練緊嘅時候，我哋又可以吹陣水咁嗰啲咯。咁慢慢大家有咗少少默契咯。咁有一日無端端佢就話佢寫個故仔俾我，咁我真係喜出望外。係我即係幾十年冇一個人會無端端寫個故仔俾你。咁我就。咁我就覺得好啊，我諗住聽下啫，即係呢啲以為應酬説話啦。咁點知後尾真係寫咗出嚟。因為拼命三郎咧就要讚下陳大利啦。咁陳大利佢上一部戲嘅《黃金花》咧，都令到阿毛姐攞咗最佳女主角嘅喺金像獎入邊。黃金花就係拍女人戲啦。咁今次拼命三郎個片名改得好，因為拼命三郎係《水滸傳》入邊阿石秀啊。拼命三郎石秀，咁但係喺呢套戲入邊咧，你係做一個出獄翻出嚟，同面對生活嘅過氣大佬。咁當日同你即係拜拜兄弟嗰個鄭浩南就發咗啦。咁當然呢個故事嘅核咧，其實唔新鮮嘅，但係我覺得佢特別咧就同你加咗個仔阿 Loka 係嘛，咁阿 Loka 做嘅佢叫林家謙係啦，林家咁啊 Loka 咁啊好多呢幾年啲戲都成日見到佢有出現嗰個父子情喺度，同埋就同阿鄭浩南另外一種兄弟情，咁就有足夠嘅篇幅俾你發揮。唯一係冇乜愛情線，好似係愛情咪姚樂兒咯，即係係前妻，係咯前妻啊佢。但係打拳，我覺得其實已經好盡力㗎啦。演員唔使講，鄭浩南同你啲真係而家咧唔好介意用老戲骨啊。雖然你唔承認老，但係就話我承認呢個名嚇，即係老戲骨表示大家認可你哋呢啲係好戲之人，係嘛？係。咁但係個戲限於佢，當然就唔係嗰啲杜琪峰、林嶺東嗰啲話啲黑社會大場面。但係我覺得喺咁嘅資源之內咧，個氣味十足，個導演技法係好大嘅進步，嗰啲演員交足貨呢幾個，咁所以我覺得我都希望。喺即係五窮六絕啦，咁啊而家啲戲院啊越執越多啦嚇，啱啱海運執完又Mega Boss，即係又執埋咁啊！而家全香港得翻50定51間戲院咋，所以我哋唔要香港電影滅亡，就大家要支持。咁你對於拼命三郎你有咩寄語啊？寄語，因為呢套戲其實我自己又有唱埋主題曲啦。咁個主題曲其實係後面我同阿大利大家一齊諗下，因為其實主要故事係佢最清楚，希望將套戲點樣融入一首歌詞裏邊。咁我自己又係三郎嘅化身啦。咁我自己即係加入咗三郎，即係自己嘅一啲嘢加入咗三郎度啦呢個角色。咁所以喺填詞嘅時候咧，反而填好晒之後咧，我哋喺你自己填詞？陳大利。但係你填，你修改，我有幫手修改下一啲，因為佢有啲音佢唔係好確定，冇 match 到嘅音準嚇。咁我又幫佢又提供下一啲意思咁。咁喺發完寫完呢個詞之後，就覺得咦，其實真係都係我哋拍嗰部戲嗰個原意嚟嘅，個初心係啊，嗰個初心嚟嘅喎。咁個初心係咩？就係話上一代嘅人行得辛苦啦，對疫情啊各樣嘢加得埋啦，好多大家都好感受到啦。咁再要重新出發嘅時候，可能就係唔係自己嘅力量就夠咯，即係都要下一代亦都係好艱苦嘅，即係新上嚟嘅新人啦嚇，比如林家熙佢哋啊，咁新一代嘅人又係好缺乏機會啊。咁喺呢個時候，我哋大家都要一齊即係攜手咯。一齊拼咯，係啦，其實都係另外一種香港精神啦，尤其此時此刻係嘛，係咯。咁啊好啦，咁啊喺呢度先祝阿譚咧跟住呢個老戲骨啲戲片源源不絕，多啲接戲，啲仔女大晒啦，又讀大學啦，係嘛？大家學費好貴啊，係咯。咁啊，大家去戲院支持陳大利導演嘅《拼命三郎》，有譚耀文啦，有鄭浩南啦。咁鄭浩南係我哋啲古惑仔。即係家錢哥啊嚇，黑社會入邊，咁啊有機會一定揾阿 Mark 上嚟嘅。好啦，咁啊呢度3集，多謝阿譚同我哋傾偈，多謝咩哥，老朋友見面，哎呀真係，咁我哋喺度講拜拜啦，拜拜。